我頭先仲咁樣話你，我唔信你，對唔住。但係阿爸，你知唔知道？由4歲嗰年開始，由細到大，我有好多次我發夢，我喺夢裏邊我都追住你嘅背影喺度叫，我話爸爸，冚埋我，你唔好走。但係瞓醒，我見到自己嘅枕頭濕晒，我知道我淨係喺度發夢咋，我都好想好似其他小朋友咁樣，有阿爸，唔好意思，有阿爸唔好意思，嘉門，直播間數下嘉門，唔好意思，真係蘋果頂唔到啊！我心係好感性嘅，真係嘉門，真係我聽到啲嘢有啲頂唔順，嘉門，我哋打波加油，飄個小心心。我都好希望我細個可以騎住喺阿爸你個膊頭嗰度騎膊馬，我冇，我好想，我好掛住你，其實我好愛你，所以你唔要我哋，我好憎你，但係阿爸唔緊要，所有嘢都過咗去，多謝你啊，蘋果。原來冇咁講，我都係有阿爸嘅，我有阿爸噶。你阿爸係愛你嘅。小玉，對唔住啊，係阿爸爭你太多嘢啦，咁多年要你受咗咁多委屈，嗱唔使嘅，以後有阿爸，阿爸以後就係你最堅強嘅後盾，放心。阿爸唔會再俾你俾人蝦，俾人睇唔起噶。嗱，阿爸應承你，你同阿媽一定以後唔會有苦頭。阿爸應承你哋。阿爸，我知道你而家已經有咗自己頭家啦。打波加油，嘉門，以後你自己嘅生活，其實對於你哋嚟講，我知道我同阿媽咧，我哋都係愛人嚟嘅。小玉唔係唔懂事嘅。就算阿姨唔喺度，但係我仲有一個未見過面嘅阿妹，佢哋可以接受我咩？係咪傻女嚟嘅？你個妹啊，其實由細到大都知道你喺度噶。嗱，細個嗰陣時咧，就成日纏住我，佢成日話有冇啲咩哥哥阿哥啊、家姐啊咁樣，問我哋幾時可以幫個多一個哥哥或者姐姐咁喎，咁我就同佢講噶啦，就話其實咧你有個家姐噶，佢啊你知唔知啊？細個嗰陣時啊，同你一樣，細個嗰陣時咁得意、咁懂事噶，佢仲成日都問我幾時可以見到阿家姐添，咁後尾咧咁就翻咗嚟內地做嘢啦。咁我就好少見佢咁樣嗱，頭先咧我過嚟嘅時候咧，將個直播間就分享咗俾佢噶，嗱佢都喺度噶，嗱佢同你一樣都係咁乖，好細嘅時候咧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年嗰啲利是全部都存晒起身，佢話到時見到家姐要俾你添噶，佢話要去搵你哋，同阿媽講聲咁。係嘅，如果係咁嘅話，你阿媽講聲啦，真係太好啦，阿爸，我而家即刻去同阿媽講呢個好消息，我而家即刻去。好，嚟嘉門，我哋把祝福、把加油打出嚟，嘉門把加油打出嚟，再飄個小心心啊！有小心心嘅繼續飄個小心心，我哋每個人再飄個小心心俾佢，係有大愛嘅，佢哋兩父女係有大愛嘅人，同埋佢阿媽都係個受苦難人啦，佢阿媽係個苦命人啦，嘉門。就俾佢小心心，打波加油，係。